各位你哋好啊！今日星期四啊，依家就下晝2點鐘，今日就嚟咗深水埗啊。頭先呢就攞完博碌波去整啦，依家嚟咗後邊呢間黃金廚房飲茶，飲完茶呢就會同大家去買個古早蛋糕啊。呢個古早蛋糕非常之抵食嘅，我而家去飲茶先，轉頭見咯。去黃金廚房呢可以搭地鐵去到深水埗站，今次就揾 D 出口啊。我哋上到去路面，過咗對面馬路呢，就係黃金電腦商場啊。過咗對面呢，就轉左手邊啦，行到尾呢，就轉右，一直向前行啊。沿住呢條路一直向前行呢，行到轉彎位，我哋就見到2條扶手電梯，我哋就行上扶手電梯，上到去呢，就黃金廚房啦。我而家又飲茶先。有冇下午茶噶？幾位呀？哦，一位啫。一位坐呢度啊？唔該。入到去坐低之後呢，今次就洗下啲餐具啦。今次就嘆翻杯壽眉啊。嘆完之後呢，今次就睇下黃金廚房嘅點心紙啦。呢一張呢就係早市嘅點心紙嚟嘅，供應時間呢就係上晝7點鐘至到11點29分啊。星期六日同埋公眾假期呢，下邊嗰啲全部都要加2蚊嘅。見到呢，左手邊呢就有韭菜豬紅啊，同埋三滾豬雜粥啊，呢個都比較少見到有嘅。今次再過少少呢就有粉果啦，今次就係金錢肚啊、鳳爪、排骨飯之類。下低呢就有小籠包、馬拉糕同埋右手邊嘅菜苗餃之類啦。今次最右邊呢就有自選孖寶啊，喺上邊嘅蒸飯同埋炒米粉呢就配下邊一個點心，價錢就係31個8啦。呢一張5支選呢，就有啲燒味嘅選擇同埋呢啲配搭。供應時間呢，就係上晝11點至到下晝3點半。呢一張呢，就係下午茶嘅點心紙啦。供應時間呢，就係2點至到下晝3點29分啊。星期六日公眾假期呢，下邊嗰啲全部都係要加2蚊雞嘅。呢一張點心紙呢，就冇孖寶嘅，全部都係散叫嘅。見到左手邊最低呢，就有個極品燒鵝湯奶啊，每碗呢，就係18個8啊，就每茶位只限叫1碗嘅。跟住隔離右邊最低呢，就有黃金蝦餃王啊，就係12個8一籠啊，蝦餃都係每茶位只限叫1籠嘅。跟住左手邊上高有啲炒粉麵飯啦，而右邊呢，就係一般嘅點心類啦，咁啊選擇都算幾多嘅。最平呢，就見到係14個8啊！依家見到呢一張呢，就係正價嘅點心紙啊！見到呢，大部分嘅點心呢度都有得點嘅，而右手邊呢，就有啲粥品類啦，同埋腸粉啊，下低就有啲甜品類啊。轉後邊呢，有啲燒味同埋一啲小食類。依家見到呢，就係點心嘅價錢同埋茶錢嘅價錢啊！上邊圈住嗰度呢，就係供應嘅時間，除咗有下午茶，晚市亦都有孖寶優惠嘅。晚飯嘅火鍋放題呢，就食2個半鐘啊，價錢星期1至4呢，就係268蚊啊，星期5、6日就要308蚊一位。見到差唔多，台台都叫個燒鵝瀨啊，所以我都叫1碗嚟試下先。燒鵝瀨呢都算幾大碗嘅，佢就跟個酸梅醬嘅。呢碗燒鵝瀨上台時呢，都仲係好熱嘅。而家數下有幾多嚿先？1嚿、2嚿、3嚿、4嚿。大概就有5嚿到，奶粉呢望落都幾多嘅。呢幾個燒鵝賣相都唔錯，今次就開餐，點咗啲酸梅醬，今次就開始嚼下佢啦。入口呢個燒鵝個皮就幾薄嘅，同埋燒得幾好啊，燒鵝味都幾出啊。同埋呢，佢肉嘅質地咁就唔會好鞋好韌嗰啲啊，都幾嫩。呢個燒鵝都幾好食嘅。跟住試下啲瀨粉，瀨粉就非常之 Q 彈啊，掛埋個燒鵝個湯汁，呢個瀨粉都幾好食嘅。個湯底呢就唔算太濃，咁佢索埋個燒鵝味，呢個湯底都幾好味嘅。整體上呢個燒鵝瀨又平又好食啊！今次就食黃金蝦餃王，一籠呢就有4粒啊。下午茶價錢就係12個8啊，非常之抵食啊！而且佢每一粒個 size 都唔算太細嘅。上台時呢都仲係好熱，仲係飆緊煙啊！賣相都幾靚仔嘅，都包得幾靚啊！而且蝦餃皮都幾晶瑩通透啊！下午茶嚟講呢，4粒蝦餃王12個8呢就非常之抵食嘅。今次就急啦，蝦餃打開佢先，
見到佢裏面個蝦肉啦，都幾搞笑啊！包到成個蝦餃嗰個形狀。入口呢個蝦餃，啲蝦肉就已經揦埋咗一嚿啦。蝦肉口感上咧就唔算太過彈牙嘅，蝦味就都係比較淡淡地，就冇咩鮮蝦嘅味道嘅。醃製嘅味道咧就啱啱好嘅，就輕微就帶些少濃，但係都算 O K 嘅。今次又試下個蝦餃皮，蝦餃皮就唔算太厚，亦都唔算太韌啊。整體上呢籠蝦餃12個8，又抵食，口感味道都算 O K 嘅。今次就食鮮竹牛肉球啊！鮮竹牛肉球下午茶價錢咧就係17個8啊，一籠咧就有3大嚿嘅。上台時咧都係仲係好熱嘅，淋咗啲鹼質咧，今次我就鉗一嚿牛肉球嚼下佢先。入口呢個牛肉球咧就都幾腍滑嘅，質地就唔算好有彈性，但係肉汁都幾 juicy 嘅。裏面咧就有啲馬蹄啊，馬蹄幾大粒，都幾爽口啊。芫茜撈埋啲牛肉咧就會香口啲啊。醃製嘅味道咧就啱啱好啊，唔會太濃啊。點埋啲鹼汁食，哇！呢個牛肉都幾好食嘅。腐皮咧就比較少啲，但係都夠腍嘅。整體上咧呢個牛肉又平又好食啊，同埋咧佢就食落就冇咩筋嘅，都幾好。同搭台嘅婆婆吹水時咧，婆婆就食緊個馬拉糕話好正。今次我叫一籠嚟試下先。呢籠馬拉糕下午茶價錢咧就係14個8啊，又係非常之抵食啊！而且個 size 都幾大個，差唔多成個蒸籠咁大。今次就急一解嚼下佢先。入口呢個馬拉糕咧就非常之鬆軟啊，都幾有彈性啊，質地係非常之好，甜度咧就輕微甜些少啊，但係都算 OK 嘅。你哋睇下幾有彈性。好啦，食完嘢梗係要俾錢啦。呢一餐咧我一支公嚟深水埗黃金廚房飲茶，咁啊食咗3個點心，一個燒鵝奶啊，茶錢就每位8蚊，連埋加一服務費，總數就係82蚊啊。以呢個下午茶嚟講呢，食咗4樣嘢啊，都算幾抵食啊，而且食物質素嚟講都 OK 嘅。呢間呢可以再翻食。呢間黃金廚房呢就唔算太大間嘅，裏面呢就大廳呢就有啲圓台啦，跟住行入少少呢就有啲卡座，卡座呢就幾舒服嘅。樓底就唔算太高啊，裝修設計就比較簡單啲，地下呢就唔係鋪地氈嘅，係啲雲石底啊，咁啊小心有水時會跣親啦。飲緊茶嗰時呢，門口呢仍然都好多人喺度等緊位啊，所以大家嚟飲下午茶呢就要早少少地攞位啊。飲完茶呢，我會同大家去買個古早蛋糕啊，呢個古早蛋糕非常之抵食嘅。古早蛋糕呢就喺酒樓落嚟斜對面呢度，手指嘅方向就係呢間鋪啦。我而家去買古早蛋糕先。係咪50蚊一個原味啊？原味優惠咗35蚊。啊，35蚊，俾一個。好，八達通，35蚊，好，八達通。OK 嘛？好，唔該晒。頭先呢就飲完茶啦，依家個出嚟對面呢間經典啊，買個古早蛋糕啊。佢個古早蛋糕咧就做緊特價，35蚊一大個啊，啱啱就買完啦。如果買半個咧就係20蚊啊。呢間經典咧就唔算好大間嘅，比較細間啲。門口咧就已經動咗個牌啦，正價一件就減15蚊啦，半個咧就減10蚊，但係就冇黑俾你嘅。呢個優惠咧就限時優惠啊！佢個古早蛋糕咧都有幾隻味道嘅，大家可以慢慢選擇啊。不過最平咧仍然都係原味啊，原味咧就35蚊一大件啊。而家見到呢一個咧就翻屋企已經切開咗少少噶啦。佢原本嘅尺寸咧就係7寸鬆啲乘4寸左右啦。呢個古早蛋糕咧入口就非常之綿密啊，同埋帶有香濃嘅蛋香味啊。質地咧就比海綿蛋糕咧就比較實淨啲。不過依家食到呢一個古早蛋糕咧就唔係我心目中最好食嘅。呢一個蛋香味咧都唔係好濃郁啊。另外我喺紅磡買嗰個古早蛋糕咧個蛋香味咧更加香濃啊。最後就多謝大家收睇今集黃金廚房下午茶嘅點心時候報告啊！呢一條片呢，只係分享我個人嘅意見，
如果仲未訂閱嘅，就請你哋記得訂閱、分享、留言同埋俾埋個 like哦。我哋下條片又再見，拜拜。